我幾廿歲，你梗係想我唔恨得叫頂我就睇嗰啲陰公。你一間要去市頭睇睇，10件咗9件都拍冇因果，分分鐘破產嘅啊！你真定假啊，嫲嫲？我今日嘅先簽份合同，一簽咪簽10年嘅，你同我講破產，你真定假咧？要唔要我出掉下同你擦擦個嘴啊？簽合同，終於簽合同啦！今日簽合同啊！哦，我的機 ，yes yes yes！ 哇，表姐，你又簽咩合同啊？開心到你？你跟唔跟我搵食先？哇，你真係加工資，你咁我就跟咯，你唔加工資點跟啊？有冇咁現實啊你？喂，都係咁現實噶啦，出嚟做嘢搵錢喎。我要同我阿嫲去報喜一下。你未同阿嫲嫲講啊？一陣嫲嫲鬧柒你啊！做埋你啲外行做啲嘢，你識做咩？唉，你咪阻住我啦！你唔做就行開啦！噔啦噔，媽媽。做咩發春就發癲啫？幾個人直播做乜鬼嘢？唔做啦，咁就就官，可能春鬧聊嘅有混混嘅人之中，新簽份合同啊！做乜嘢啊？宣傳機做大嘢啊，大 project 啊！唔直播啲人邊有好嘢出現啊？邊有前頭嘅啊？搞咩大 boss 啊？大 project 啊，大 boss！大 boss，你唔係大 boss 啊？大鳩屎殼，嗱聲同我直播。而家呢個社會仲喺度直播已經過氣啦，已經淘汰啦，媽媽。而家日嚟整啲大 project 俾你，我準備開實體店啊！吓，你講咩啊？我準備開實體店啊！你撐唔撐個孫女先？屌你！我知你有混混型嘅，你 OK？人哋個個想執笠，你就話就乜嘢？係你做嘅啫！你真係人嚟個腦堆入所影，我睇下你個所樣。唔做啊掂啊，做啲嘅乜掂乜掂，咪煩我都冇得開嘅啦，淨係正。你自己未做過呢個實體店，你乜嘢店？我哋成家族都冇人開呢個實體店，乜掂乜掂？我幾廿歲。你梗係想我唔恨得叫頂我就睇嗰啲陰公，我好弟弟啊咪周邊度啲老本行喎，都話你唔懂噶咯，依家實體店好做啊！你一間要去市頭睇睇，10件咗9件都拍冇因果，分分鐘破產嘅啊！真係咪假嘅？你真定假啊，嫲嫲？我今日嘅先簽份合同，一簽咪簽10年嘅，你同我講破產，你真定假咧？要唔要我出掉下同你擦擦個嘴啊？啊，你真係未做啊，好人嚟詛咒我破產啊！咪講咩嚟？大骨啊！我唔係話你，唔係話咒你啊，唔係話講你壞話，我都為你着想，為你好啫啊！你都唔係就變阿漢嘅，你做呢個正乜嘢㗎？有啲嘢你唔係你諗得講咪講咩啊？好多人都咁搞我掂啊，係你搞掂？個個去做實體店，個個發達啊！邊係咁諗嘢？啊！你真係我都為你好啫，唔係話咒你啊！冇咩轉頭啊！幾多錢一個月個簽合同10幾萬一個月啊！哎呀！你一年仲我10幾萬一個月添，試試啊，好嘛？依家直播冇得揾啊！實體店租咗得唔得？10幾萬一個月，淨鋪租10幾萬，跟住發工資咧。我計過年買發工資咧，大概就要60萬多。你開支幾廿萬，你咪走啊！你咪走啊！推佢啊！一定出走啊！破產啊！真係好冇面啊！真係名譽掃地啊！你我又估不知啦，我幾廿歲。癲神啊，慳翻你同你報喜話準備搞大project做實體係嘛？你又話我破產，準備又話租唔掂啊，掂咁就咪烏鴉口咧，嗰嫲嫲係咁啊，坐呢戇啊！你幾廿歲你唔識等啲後生發揮啊係啦，我慳翻你白慳翻嚟戇鳩鳩，叫人哋破產啊又神嘅。咁又係噶，表姐，你咁大件事，你又冇同嫲嫲講聲，提前同佢講聲噶嘛？你先斬後奏，嫲嫲講你係正常噶喎。你咪贏我添咪同我生女條片，佢都係為你好啫喎。你個死女啊，真係你咪好夠用啊你！你咪後悔你個死女，你唔聽話向大你真係盞激嘅啊！